動物生活超局促，梁福元攝約束。大家好，我叫阿牛，唔係阿發達咖啡嗰個。我依家住喺元朗大棠有機生態園，亦都喺度打工。我老細係梁福元。不過，哎呀，呢架仲重啊！呢架仲重啊！隻牛咧就套咗呢架木頭車咁去拖。咁佢呢度咧就話坐3至11歲嘅小朋友，但係其實咧我嚟睇過，見到佢咧大人都有坐。我仲有8隻山羊兄弟，專喺山羊圈度俾遊客餵嘅。不過有啲啊俾人綁住咗，唔好講話行啊，想踎低唞下都成問題啊！呢隻是公㗎，要幾隻係公㗎，公會打母㗎，打夠呢個腳會流血㗎。係咯，所以肯定要綁住佢㗎。就算係另外幾隻可以自由活動嘅山羊兄弟，都只係周圍揾下垃圾食，受咗傷都冇人理㗎。有血塊添㗎，有啊，啲淤血咧，係啊，會唔會撞親㗎？唉，其實我哋都發現你啲同事真係點知慘牛同慘羊啊！呢個鐵籠韞咗3隻孔雀，呢隻咩嚟？野豬咯，只不過韞喺一個得1米高嘅籠度，睇唔到樣啫。其實你哋嘅情況就係今個月初已經有媒體報道過，漁護署上個禮拜都有向生態園發信，建議要控制牛車嘅乘客數量同作息時間等等。但係我哋今個禮拜去，似乎就冇咩改善啦。仲有遊客話，曾經見到有10個遊客1架車添。你話行人唔係咁忙嘅時候咧，我哋大人都可以坐嘅。即係如果我哋係啦，但係你大人坐咧，你唔可以超過咁多個咯。佢仲話可以4個大人坐一架車，哇，咁咪過晒400磅。大佬佢同你揾費嘅，喂，你都射唔住佢啦。啲牛肥啲大嘅，啲細路仔咧6個咁樣嘅溫馨提示佢啦，坐唔過啦，啲大人唔好坐上去啦。至於啲山羊呢，佢就話綁到咁短係驚佢哋纏到，不過冇理由佢哋坐唔到，可能係工人出錯咁話。外協話，如果條繩短到啲山羊坐唔到又行唔到，又冇瓦遮頭，可能已經構成約束噶啦。雖然漁護署指佢哋冇搞收費嘅動物展覽，唔使按呢條條例申請牌照，不過遊客要俾錢騎馬、餵動物、坐牛車，律師話好大機會屬條例所規管，要攞牌噶。